無林大酒店。调多少度啊23啊。 ？OK。好熱啊！然后水在这边，它有好。OK，不客气。洗手間馬桶。呢就係衣帽間啦，喺個門口嗰度嘅，咁就幫我打開個箱去喎。呢個就兩邊梳化仔啦，咁就呢個景色。哦，呢邊係泳池嚟嘅，打側睇出邊嘅環境。咁同上次個價錢一樣嘅話，平啲啊！呢個平啲，因為你未夠800。因為呢個唔係對正嘅泳池啊。唔關事，上次日房價唔同嘅。日日房價唔同嘅。上次成900蚊嘅。哦。而家平咗100。即係每日嘅價錢都唔同嘅。係啊，酒店好得意啊，日唔同價㗎。係啊。哎呀，我唔知你邊向上向下啊，又搞錯㗎。呢個無林大酒店都啲床都幾舒服㗎，因為上次住過一晚呢，就覺得好舒服咯。同埋張床呢，佢夠硬啊，即係唔會墮咗落去咯。同埋啲枕頭呢都好正嘅，即係佢係四四方方呢，佢唔會腍謝謝咁咯。係啊，呢啲好舒服㗎。即係個四四方方，唔會好似嗰啲棉花咁樣入邊啊，瞓下瞓下墮晒。嗰啲反為羽絨嚟嘅。係啊，呢隻好舒服㗎，同埋嗰啲床都幾乾淨㗎。羽絨太腍。係啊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珠海嘅無林大酒店，但係我哋冇帶泳衣嚟喎，游唔到水喎。你冇帶咩？冇帶啊！諗住翻屋企先游啊嘛，自己屋企都有會所咁樣可以游水。咁呢度冇乜時間游啊！見到有人游水啊！游水都。佢個泳池都好長㗎，個泳池都應該有50米係嘛？哇，係喎，25米啊！50係嘛？冇25米嗰啲多數都係室內泳池。幾靚喎！啲水好清啊。啲水好清啊。係啊，冇乜人游咪清咯，乾淨，可能即係田園嘅感覺。今次冇寫名嘅。
尊貴的貴賓就今次。之誒、前有寫尊貴的仲明林美欣小姐。之前唔係呢間酒店嘛，係啊，之前嗰兩間。之前係萬豪同埋嗰間叫做咩名啊？望海樓。望海樓就有咯，呢度就係地下咯。都唔使成個名讀出嚟啦，讀埋我個名出嚟。但係呢度好嘛？